你推啊啊！係啊，推係嘛？啊，即總之嗱，你推，我冇推佢嘅，推。如果我推佢就好簡單㗎，我將嗰啲力，將佢嗰啲。借力。高壓碼180度轉啊，跟住又我上去又插腳啊，跟住180度轉過嚟啊，兩隻手又叉手喺膝頭哥嗰個位置啊，插腳，跟住又轉身180度轉身啊，係啊。咁樣，先練呢兩個動作先，啊，即係虛步，啊，即係虛步咯。右插腳，左插腳，轉身，有隻單轉身，咁啊。即係我哋呢隻手掌咧，由呢個大髀抹出去，呢個叫右插腳，呢個大髀。跟住咧，由180度嘅轉，180度嘅轉，180度，跟住係左抹腳啊，左插腳，左插腳。高壓碼180度轉啊，跟住又抹上去啊，又插腳啊，跟住180度轉過嚟啊，兩隻手又叉手喺膝頭哥嗰個位置啊，插腳，跟住又轉身180度轉身啊，係啊。咁樣，先練呢兩個動作先，啊，即係虛步，啊，即係虛步咯，轉過嚟咧，跟住就虛步。你，喂，啊，我要化佢咧佢就企唔穩嘅，我唔化佢咧，你化佢試下。啊，我唔化佢，我而家係啦，你推佢呢度。你推佢，你睇你將佢發出去啊！嚟，唔好攞啦！好實淨啊佢，大隻㗎佢。即係到我哋頭先攞到嚟嘅都係個頭乾淨。哦，即係掹嚟個頭。實在係。師姐化咗佢嚟，佢推佢嘛？唔係啊，師姐推佢嘛？唔係佢，唔係我推，師姐推我啊嘛。你推師姐，唔係我師姐化咗我。師姐係化嘛？
師姐化係啦。你推師姐。師姐係唔喐嘅。你推師姐，師姐化個身嘅。師姐咁可以做。咁我射你。咁就你做單詞嗰個時候講出嚟。師傅話師姐化。即係啲氣啊，即係可以射。咪就可以做嗰個人千斤重。好。我而家冇化佢嘅，你推。加油！我先推佢，將嗰啲你化咗啫。推。推，大力，大力。用力。如果我推你咧，係咯，我去化你咧，佢就出咗。